Hello， 大家好，我係 Bosco， 歡迎收睇我哋新運動家嘅 channel 嚇。我所在嘅位置咧就係我哋而家會所呢邊嘅，大家可以見到其實會所啲嘢開得好多下喎。咁啊，當然咧，我覺得最屬於驚喜嘅咧就係屬於我哋後面呢一個24小時開嘅呢個士多啊。咁裏面咧買水啊、買生活用品啊，你全部都可以買得到嘅。咁啊，然之後右手邊呢邊咧就係我哋暫時嘅物業管理中心。咁啊，呢一次咧我哋亦都係首次喺視頻嘅過程中咧俾大家見到下我哋嘅物業管理處嘅。我哋呢個地方向上睇，哇！上邊可以見到成個天空啦，又可以見到幾個座數啦，2座、1座、9座啊、11座，你通通都望得到，非常之靚嚇。啊，今日咁樣嘅天氣咧，亦都非常之唔錯。我哋睇一睇我哋國慶之後嘅保利呢邊有啲咩新嘅優惠帶俾大家啦。咁同埋咧，幫大家再去回訪一下我哋呢一次最新在售嘅座數啦，同埋積數啦。咁同埋仲有一個最後嘅重點咧，就係大家心心念念嘅11座即將要收樓啊！咁啊，首先就預祝各位業主到時就收樓快樂啦。咁啊，所以咧，我哋接下嚟咧，隨住我哋嘅鏡頭咧，就去翻我哋呢一次嘅正題，幫大家再去 update 回訪下保利天君呢邊嘅最新情況。咁啊，成個12座咧，佢分兩個單元嘅 A 同埋 B 兩個單元。咁呢一次咧，主要同大家介紹咧就係12棟嘅 B 座。咁啊，首先就係前面兩戶咧係0102嘅89平方，03咧就係我哋嘅107橫廳嘅4房。咁啊，隔離嘅04咧就係我哋118方嘅南北對流嘅4房單位嚟嘅。咁啊，收樓期咧會喺明年2025年嘅6月底咧就可以全線收樓噶啦，俾大家感受一下正值晏晝嘅保利天君嘅呢個園林嘅景觀嚇，都幾靚仔下嘅。咁呢度咧其實咧就係我哋呢一個7座樓下嘅兒童樂園啊。咁啊，呢度咧大家可能比較熟悉啲啦，買過嘅業主或者睇過嘅啲朋友仔都知道，呢度咧就係我哋9座之前嘅示範單位，個頂棚拆咗好靚，即係可能喺鏡頭面前面冇辦法即係可以顯示得出嚟，但係真係好靚好舒服下嘅。然之後咧，你會發覺到喺啲公共空間咧，佢擺咗啲咁樣嘅不鏽鋼嘅凳啊，坐喺呢邊。有時秋天嗰陣時咧，大家可以 enjoy 一下。重點嚟啦，重點嚟啦！透過呢一條小路咧，大家有冇見到前面呢一座樓咧？好神秘啊！聽講啲業主等咗2年幾，終於可以收樓啦。我哋係其中之一個業主嚟嘅。冇錯，就係我哋嘅11棟，即將係下個月11月30號嘅呢個主角嚟嘅，就係我哋11棟。樓下嘅園林已經係整得七七八八㗎啦，有警戒線啊，不過都可以 back 過去睇下嘅。咁啊，然之後11座咧，我而家可以見到外立面喺度死緊嘅，死緊個玻璃啦、外立面啦，同埋樓下啲園林咧都打得差唔多下啦。大堂 lobby 位咧準備好晒，咁應該上面咧做緊最後嘅裝修工程嘅整備啦。咁啊，讓大家咧可以喺下個月底嗰陣時咧就可以開開心心收樓啦。隔離呢邊就係10座。兩個單元樓下嘅園林都好靚嚇，可以想象得到時候12座，呢一次嘅另外個主角就係呢度12座，到時連埋成個12座嘅園林一鋪過去咧，成個保利呢邊嘅感覺咧又完全唔同晒㗎啦。呢一次咧，我哋國慶後咧，保利呢邊依然有佢哋嘅2個嘅選擇嘅套餐去嘅，大家買樓嗰陣時咧可以 keep 上去嘅。一個咧就係加7萬啦，加9萬啦，你係有個產權車位嘅，咁啊或者係你再揀多一個免費嘅13件套嘅全屋家電入裝咁樣咧，2種選項帶俾大家嘅。咁啊，整體89方嘅均價咧，佢會喺我哋嘅14000幾左緊嘅；107平方咧，就會喺我哋嘅16000到17000之間；118方咧，因為佢係東南位嘅南北對流，望住湖景咧，價錢咧比較堅挺少少，所以今一期咧就唔做翻個特價噶啦。咁一陣咧，我哋上翻示範單位，幫大家睇下示範單位嘅回訪情況又係如何嘅，幫啲新嚟嘅朋友再去回顧一下我哋嘅示範單位。咁啊，今一期咧，我哋再次翻到保利天君嘅示範單位呢邊啦。咁啊，同大家再友情提示下先嚇，我哋再售咧係12座嘅 B 座。
咁我哋首次呢邊同大家介紹嘅咧就係我哋3座呢邊嘅示範單位嚟嘅。呢邊嘅間隔大家可以參照，但係裏面嘅嗰個景觀咧，大家就冇做參照啦。不過唔緊要，我哋嘅展示師咧亦都會將我哋嘅航拍 vlog 咧會 send 俾大家睇到嘅。咁啊入到成個樓層呢邊嘅分佈咧就係2部 lift 4伙人家嚟嘅。咁啊後方呢邊有個消防門咧，一轉過去加條走廊，裏面嘅2戶咧就係我哋嘅89平方嘅3房2廳2衛嚇。咁啊大家亦都可以參照翻呢個交付標準咧，亦都係日後大家買翻嚟嘅一個成個整體嘅交付標準嚟嘅啦。咁啊其實我非常之中意咧，就係89平方作為最細嘅積數咧，佢門口呢邊嘅走廊嘅呢一個採光啊，包括呢啲通風嘅呢啲窗啊，全部都配埋俾大家嘅。咁啊大家就唔會覺得話成間屋好暗啊，好似好潮濕咁嘅感覺嘅，所以咧總體嚟講咧係有加分嘅裏面嘅。咁啊2戶咧就分別係01、02嘅我哋嘅89啦。咁啊門口幾個細節位，我應該再同大家提下先嘅。首先就係掛鈎、暗中啊，呢啲屬於係89平方嘅標配，亦都係成個積數嘅標配嚟嘅啦。咁啊入到門口咧，你會發覺到呢個門咧啊，連我展測師都不敢氹一下咧，個門好似靚咗好多啊！睇完啲舊式嘅膠標之後，係嘛？包括成個色調咧，佢會偏向於我哋嘅一啲冷色風格嘅簡約風格。咁啊左手邊呢邊咧就係佢一個交付嘅一個玄關櫃啦。咁啊大致上就咁樣嘅款㗎啦。咁啊入到成個89嘅間隔咧，佢係傳統嘅書廳啊，闊到係3米5嘅客廳嚟嘅。咁啊成個頂部嘅感覺咧，因為佢少做咗天花，相對於新式嘅交付標準嚟講咧，佢成個頂上邊嘅空間感覺咧會比較足少少嘅。咁啊後期如果大家想要做天花嘅情況之下咧，咁大家可以去做個 design 嘅。咁啊成個廚房嘅位置我講咗㗎啦，呢個89平方，如果有條件嘅一定要 set 翻一個中島台可以拉伸型嘅，咁樣咧成個餐廳嘅空間咧啊，包括佢呢一個感受咧，可以容納到更加多嘅人同你一齊 enjoy 翻呢個旗江新城嘅東區呢個地方。咁啊入到廚房呢邊咧，其實呢個地方仲有一個趟門嘅，只不過咧為咗示範展示咧，佢就唔會特登 show 出嚟，驚搞壞咗。咁啊大家所見到嘅廚房裏邊嘅所有色調啦、吊櫃啦，包括呢一個廚房嘅3件套啦，通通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嘅啦。咁同埋呢邊亦都係明柱嚟嘅，啊有個窗嘅。咁包括呢個星盤咧，亦都改造成大型嘅星盤啦，高低落差嘅細節咧係依然俾大家嘅。所以話咧呢一次咧，我哋天君呢一個產品咧，佢主要打造咧就係 location， 第二個咧就係細節。咁我覺得係非常之滿意嘅。咁入到成個東區嘅客廳呢邊啦，如果你唔做呢啲我哋嘅電視櫃咧，其實你擺張梳化喺呢個尾部，再 keep 翻呢一個闊度咧，其實擺一個65到75寸嘅電視咧，已經非常之夠用噶啦。如果唔想擺電視嘅，唔翻嚟長住嘅，亦都可以 set 翻一個吊式嘅咁嘅一個投影儀咧，亦都唔錯。各類亦都好到性價比幾好嘅咁樣嘅產品嘅。然之後咧就係佢嘅呢一個騎樓嘅位置啦。騎樓呢個玻璃用嘅係雙層嘅隔音玻璃嚟嘅。4節位依然係有嘅喎。你出嚟咧係一個窗嘅一個軌道啦。再落嚟咧就有一個階級型嘅，慢慢咁樣斜落嚟嘅4節，大家可以見到。整體嚟講咧，佢呢個89平方嘅佢成個騎樓嘅闊度同埋呢個深度咧，唔算話係十分之突出嘅，但係就夠用。所以你後期咧89平方會統一做翻一個風窗嘅處理咧，將個空間再一步嘅放大化，咁樣個89方睇起身咧就比較闊綽少少嘅。然之後再帶大家睇翻我哋嘅正區啊，好耐冇同大家介紹翻啦。其實咧應該會喺呢個地方咧會有一個感應燈嘅，即係你關晒所有嘅燈組之後咧，你晚上咧只要有人行出嚟咧，佢就可以感應到。咁樣就有一個感應燈，咁慳咗大家就唔使開燈又開關咁樣啦。入嚟咧，呢個戶型咧，我之前同大家分享得最多咧，佢就減少咗走廊嘅空間咧，就加大咗佢哋成個房間嘅間隔。點加大法咧？再幫大家介紹下先。右手邊呢邊咧就係我哋個公共洗手間，做咗個3段式嘅。呢個3段式唔論係個水喉位啦，包括裡面嘅一個乾濕分離啦，包括馬桶位咧，空間係做得啱好，非常之多嘅，非常之好㗎。唔大又唔細又夠用喎，你又揀唔出佢咩，揀唔出佢有啲咩唔好嘅地方，但係就啱好夠用。然之後大家可以見到啲櫃咧，佢全部唔做落地嘅，就係防止大家積塵嘅，方便清潔嘅，都幾好下嘅。包括呢啲鏡後邊嘅容納空間啊、收納空間都有翻嘅。然之後咧就係我哋後方嘅呢一間我哋嘅叫客人房啦。其實呢個客人房到時嘅交標咧，佢係一個水泥地板嚟嘅。出面個窗咧係冇翻嘅，所以後期大家自己去鋪翻嘅。成個呢個房間裏面咧有11個平方，約等於係香港嘅120尺左右一個空間啦。
其實幾好下嘅，裏面嘅線啊、插座位咧全部幫大家配好晒嘅，咁後期只要一組裝就 OK 嘅啦。咁我後方呢邊咧仲有一個比較細型少少嘅一個小朋友嘅房間啦。咁你會見到佢連住個飄台咧，佢做咗個飄台床咁樣嘅。咁如果後期咧大家唔想做 BB 房咧，你可以再拉出嚟少少，做到整體闊到尾5咁樣嘅榻榻米嘅床咧，我覺得夠用下嘅。因為近排我都研究緊裝修，對於呢間房嘅設計咧，我有好多種 idea 嘅。咁如果大家有感興趣嘅想分享嘅，亦都可以揾 Bosco 呢邊一齊分享探討下都 OK 嘅。咁啊，最緊要就係主人房啦，即係套用翻我媽咪講嘅説話，就係你想象唔到100方未到，你有2個洗手間啊，咁你有2個廳，咁主人房咧居然仲有一排咁樣嘅衣帽間喎，咁呢個係市面上屬實係比較少見到咁樣嘅產品嘅，而且就係2梯4戶啊，佔地唔算有好多嘅情況之下，咁裏面仲有間套廁，間套廁嘅空間咧其實亦都唔細於我哋出面嘅公共洗手間嘅，可以話係幾乎持平嘅空間感覺。所以我哋好難想象，保利佢呢一次推出咁樣嘅產品，對於呢個89方嚟講咧，其實我覺得係好受大家歡迎。尤其我咁樣嘅年紀啦即係上車嘅首層樓啊，或者係話2次買嗰陣時咧，咁呢個戶型就好好上車啦。你出面有排櫃之後咧，呢邊擺翻個2米嘅床、1.8米嘅床，只要啲床頭櫃唔 set 埋2個，呢邊嘅空間係完全夠用翻嘅。咁大家會問到咧，一個櫃唔夠用點算啊？學 Bosco 做翻個定製床，下面全部收納嘅，咁樣非常之方便啦。咁我哋正對出去嘅南向嘅呢個玻璃，大家見到咧，仲有一個轉角嘅，係啦，咁樣成個採光面咧喺南向呢邊嘅太陽咧，可以照得好充足嘅。而且呢邊嘅玻璃咧，而且個飄台位咧，佢做得冇咁高身嘅，可以話係我嘅膊頭嘅位置呢邊。咁你會見到呢個飄台做矮咗少少咧，佢成個空間就非常之舒服啦。咁後期咧，如果你想做梳妝台咧，你可以箍上去，甚至乎你可以擺啲cushion上去，空間非常之隨意。你想點設計就點設計，最主要睇翻你想點用翻呢間房啫。所以以上呢邊咧就係89平方，但係我哋在手咧係12座嘅 B 單元或者 A 單元都係有貨嘅。咁整體官價咧大概係14000幾左右嘅。咁如果大家要上車嘅話咧，近排嘅政策非常之豐富，大家可以繼續收睇落去。咁我哋然之後咧，幫大家介紹第2個戶型咧，就係我哋呢一次嘅交付標準嘅107啦。咁107咧係深受大家嘅中意嘅，可以話係天君呢幾年賣得比較多同埋比較多港人選擇嘅一個明星戶型嚟㗎嚇。咁入門口嘅一個細節位咧就唔多複述啦。咁然之後入到嚟咧，呢個咧就係正式嘅交付標準嘅玄關櫃，同埋呢個門啦、密碼鎖啦，呢啲全部都係大家所見到嘅，就係鎖得到嘅。咁呢個戶型有個好處就係個廳好大呢個大家可能好難去明白咩叫橫廳，咩叫豎廳。其實咧就入門口呢個廳，你睇佢點設計到嘅。佢騎樓偏闊少少嘅，整體嘅廳向住南向嘅露台咧，咁樣就叫橫廳噶啦。同埋佢啲房間咧，全部塞喺佢嘅4邊角裏面去咧，咁亦都叫橫廳嘅設計之一嚟嘅。所以呢個叫橫廳清晰易懂又明白少少咁大家可以見到地磚啦，佢用嘅磚嘅板塊嘅款式咧，都係比較長身少少嘅，唔似嗰啲4磚拼埋一齊嘅。所以話用磚呢方面咧，喺新嘅交付標準裏面咧，保利呢嘢係用咗佢嘅一啲功夫喺裏面㗎嚇。咁然之後大家可以見到啦，除咗呢個燈帶唔係交標之外咧，上面呢啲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嚟嘅。咁呢個橫廳係擁有住5.8米嘅闊度嘅大廳嚟嘅。咁出面嘅騎樓亦都一樣，只不過出面嘅景觀咧就唔可以作為一個參照啦。因為咧我哋12座賣緊嘅最靚嘅景觀咧就唔係呢個朝向，應該就係北向嘅我哋嘅人才公園嘅湖景係靜靜望住過去嘅，非常之靚。然之後咧就係大家最並購個問題就係橫廳嘅廚房好細好細啊。其實講實話咧，對於平時常有煮飯咁樣嘅一個習慣嘅呢個朋友嚟講咧，可能佢真係雜咗少少嘅。不過之前同大家介紹過咧，其實係有好多嘅改動空間帶俾大家嘅。首先就係大家嘅通俗嘅諗法就係、我樓都買咗成差唔多200萬嘅樓啦，個雪櫃先放單門嘅，我係好難頂咯，接受唔到咯。唔緊要，我幫下你先。首先就係呢幅牆可以拆咗佢嘅，佢唔係承重牆。咁如果大家可以見到咧，我哋嘅燈掣位喺呢個地方，你可以將成個廚房嘅呢一個門檻咧向外推到呢個方向呢邊嚟。咁成個廚房嘅空間就放大好多㗎啦。咁呢邊只不過砌翻個牆，咁做翻個組合櫃就搞掂晒，好平，應該1萬蚊以內應該搞掂晒㗎啦。咁大家會話個廳又佔咗少少空間喎，我餐廳點擺咧？冇問題。呢邊嗱，呢邊呢間房間咧，其實佢就係一個騎樓佈建㗎啦，就係我哋啱啱介紹咗嘅。佢到時嘅交標就係咁樣㗎啦。你可以將個餐廳 set 翻上嚟，跟住咧北向咧就望住成個湖景，食飯嗰陣時有個天然嘅好心情。
咁啊，大家講到咧，喂，呢個門咁細，如果我要做大 project，我大菜點攞上手啊？係咪先？嗱，啲幅牆拆咗佢，啊，做翻個玻璃趟門咧，咁啊，好好地咁樣解決咗好多問題㗎啦。咁啊，有啲朋友又話啦，我唔想將個餐廳擺入去咯，我仲有啲咩好嘅 tips 都冇問題。你裝完天然氣之後咧，你將啲幅牆剝咗佢之後咧，你呢邊就唔做牆身嘅鋪墊，你做一個 L 字形嘅一個西柱台咧，中島台咧就搭起身，啊咁啊又可以做中餐啦，又可以食西餐啦，再拉個中島台，咁啊放成個間隔咧，又可以想像得到其實係 OK 可以做到嘅，啊包括呢個廳都一樣嘅。仲有第二個問題，大家所問到嘅就係話，我橫廳我點擺電視咧？比如話我電視放喺後面呢幅牆呢邊，咁我個梳化咪要放喺我呢個位置，係嘛？我又唔想咁樣咯，遮住晒啦。其實我俾大家更加有效嘅方式就係成個廳，你只要中間個位 set 一個茶幾位。其實係呢一幅牆嘅背面，大家有冇見到咧？好大一幅牆，你可以將個電視掛喺呢度，你就唔使買長規嘅梳化。而家喺國內咧有好多啲好創新嘅不規則嘅咁樣啲梳化咧。凳啦，你可以任意擺噶啦，甚至乎你唔想掛電視，你都可以擺個投影芒都冇問題，你都可以接受得到嘅，係嘛？即係我自己覺得係咁樣嘅方式會有效咁樣幫大家規避到大家覺得喂，呢個唔知點擺啊，唔知點搞，即係大家睇片可能覺得我講得好快，大家可以再回想一下，諗一諗啊，其實有啲道理嘅。咁啊，同埋出面呢個窗啦，好多人會覺得話，呢幅窗好大個騎樓啊！係嘛？有啲人會覺得咧，我長期唔翻嚟咧，你留住個大騎樓咧，因為南方天氣落雨天一定係多嘅，颱風天都係多嘅。如果你唔長期翻嚟咧，唯一嘅建議就係封窗，封埋個窗。其實我有業主已經係10座嗰邊係封緊窗嘅，成個封窗嘅效果係非常之舒服嘅。啊，個封窗咗之後，成個空間加大咗啦，你可以做個小茶室啊，做個自己嘅一個小吧台，亦都係冇問題嘅，你全部都可以enjoy得到。當然你保留都可以，都非常之靚仔嘅，係嘛？就睇翻你點去選擇。跟住咧，介紹埋呢個凍區嘅呢個產品嘅呢啲動線之後咧，再同大家講下我哋嘅一個正區嘅嘢先嚇。咁啊，正區首先咧，佢依然係做咗個客廁3段式嘅 design 啊。咁呢個色調啦、馬桶位啦、淋浴嘅乾濕分離咧，你所見到咧，全部都係交流標準。咁啊，右手邊咧仲有一個北向嘅房間嘅。呢間北向嘅房間咧係拆唔甩嘅，可以保留翻。啊，咁如果你係一家2、3口住咧，咁呢間房間俾小朋友啊，俾啲 friend 嚟住下咧，非常之方便嘅。有冇日後咧北向就望住我哋嘅湖景。咁啊，正對出嚟咧，南向呢邊有間房間仔嘅。咁到時呢個房間大致上按照12棟嘅呢一個環境啊，同埋個景觀嚟睇咧，佢就係望住我哋嘅園林嚟嘅。啊，咁望住園林，我覺得亦都唔會太差嘅，都夠用翻嘅。但係呢間房咧，一陣咧同大家再介紹下，仲有好大嘅活動作用空間喺裡面嘅。咁呢邊就係主人房啦。咁啊，成個主人房咧，佢做咗一個套廁嘅 design 啦。咁啊，右手邊又係我哋嘅套廁嘅空間，同我哋公廁都差唔多嚇。咁啊，然之後大家出嚟咗咧，可以左右兩邊都係有我哋嘅窗戶嘅，可以話係做咗個南北對流嘅。咁啊，大家可能平時有做開裝修㗎，住得有生活有要求啲嘅人會發現到，Bosco。呢間房好似爭少少收納空間，冇錯啦。咁我喺開頭轉過嚟嗰陣時，同大家講咗，我哋隔離嘅南向嘅房間有個大有作為嘅一個作用係咩咧？你可以將原先呢度門封咗佢，正常從嗰間客房行開入嚟，喺呢個地方開一個趟門，咁嗰間房間可以作為你專屬嘅衣帽間。如果你住嘅人唔多嘅話，只係2個人住，偶爾3個人住嘅話，係可以用到咁樣嘅操作嘅。其實裏面有衣帽間啦，衣帽間你又可以做埋一個半收納室啦，或者做個 HiFi 房啦，都係冇問題嘅。經過呢個門，再入到呢個成個空間都係你嘅地方，又好似又玩得過係嘛？所以話咧，呢個107點解會咁受歡迎咧？就係佢改動空間好大，同埋佢性價比好高。啊，就算你睇完118方嘅南北對流嘅雙露台都好咧，我覺得你依然會鍾情於呢個107方就係咁樣嚟㗎啦。所以我會覺得咧，佢呢個會比較有參考價值嘅。所以今一期咧，亦都係幫大家介紹翻12座嘅89同埋107。啊，所以咧，成個107嘅總體均價咧，應該會喺16,000到17,000之間嘅。望住後邊嘅湖景都好靚下㗎，同埋咧佢嘅收樓時間就會喺明年嘅6月份嗰陣時嘅，我覺得亦都可以接受到屬於準現樓階段嚟㗎啦。咁同埋咧，同大家再復述一下咧，就係呢一次咧，我哋有一個2選1嘅一個購買包啊！你可以加幾萬蚊攞啲產權車位，甚至乎你可以唔加錢就攞翻保利贈送俾大家嘅13件套嗰啲家電仔咁樣嘅，所以2選1嘅方式都好靈活，亦都可以幫到大家。同埋咧，同大家講下先咯，
而家我哋嘅中山買樓咧，你如果做上會嘅話咧，就係15%就可以上車啦，總價嘅15%。跟住呢個銀行利率咧可以做到3.15啦、3.25啦，都係冇問題嘅，都係屬於一個水位比較低、個 timing 好啱嘅地方嘅。咁啊，接下嚟咧再幫大家再睇一睇下118嘅 Vlog，讓大家再去感受一下，睇下你會點選擇你中意嘅會員。好啦，咁啊呢一次咧翻到保利天君啦，咁亦都係我自己嘅屋企呢邊，再幫大家做翻一個10月份節假日後嘅呢一個回訪嚇。咁啊，其實大家不難睇得出嚟咧，其實保利天君喺呢幾年嘅整體嘅價錢咧，相對於嚟講係比較堅挺啲嘅。咁啊，好多觀眾會話到啦，其實Bosco 你又吹水啦，咁啊其實價錢平咗好多喎，相對於3座嚟講嗱。你都識講啦，相對於3座嚟講平到好多。3座有咩特性啊？出面係開揚景觀，價錢高啲都好正常啊嘛，係咪先？咁啊12座咧，其實佢個缺點亦都好明顯，就係佢會靠近翻我哋嘅路軌呢邊嘅，同埋佢前面南向嘅呢一棟樓嘅前面嘅視線咧，亦都冇3棟咁開闊。但係佢唯一優勝嘅地方在於佢大面積積數嘅後方可以睇到湖景，所以佢整體均價咧會比較偏低啲嘅。相對於我同11座買嗰陣時嘅價錢，其實係差唔多一樣嘅。咁啊，同埋呢一次咧有2個套餐大家可以選擇到嘅，就係要麼就係加錢買產權車位，要麼咧就係直接攞翻佢嘅13件套嘅全屋家電啊，2種選一種嘅嚇，唔可以2個都要晒嘅嚇。呢個視頻做證，費事大家同我到時話，Bosco 你又話要送車位又送呢啲嘢，冇嘅嚇，要錢嘅，車位要錢嘅，你家電可以免費攞嘅。咁啊呢一次咧有睇到新嘅交樓標準啦，同埋俾咗一啲我哋嘅一啲住嘅準備買有個戶主或者買咗個戶主咧有啲設計上面嘅一啲風格可以帶俾大家嘅，因為我自己目前都要執咗於手，我哋去做裝修嘅，因為下個月嘅月底咧就係我哋11座嘅全線收樓，你又要收，我又要收係嘛，所以咧到時會幫大家保駕護航好呢個收樓嘅呢個售後服務嘅。咁啊總體嚟講咧就係天君咧就會向住越嚟越好嘅地方喺度發展緊嘅。咁啊旗江新城咧亦都喺度慢慢喺度建設緊佢有嘅嘢啦，包括路面上嘅修改啦，包括我哋簡單嘅士多嘅添加啦，其實對於成個居住嘅幸福感咧指數嚟講咧係提升緊嘅。咁我亦都好希望旗江新城可以越嚟越好啦，地鐵可以快啲整好啦。咁啊同埋咧，我希望喺中山生活嘅各位嘅香港朋友可以越住開心，越活越後生。如果大家想加入我哋保利天君呢啲個生活小圈子咧，咁啊大家就可以嗱聲咗我睇樓啦。咁啊希望可以同大家做翻業主咁啊如果中意我哋嘅視頻，點個 like 俾我，或者將我嘅視頻 share 翻，我係 Bosco， 下期再見，拜拜。